大家好，歡迎翻到嚟雜果工作室嘅時間啦，又係我阿奕啊。咁我哋繼續去講港漫動力5啊，係啦。咁第二本啊，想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一本姚希倫嘅新刊啊，《熱風潮汐》係啦。咁樣呢一本咧就雙封面嘅，咁我就揀咗呢一個係有一個太陽嘅封面啦，係啦。咁另外嗰本咧就會比較有少少速度感一啲嘅，少少 Cyberpunk 嘅感覺嘅嗰個封面。咁呢一個咧就比較浪漫一啲啦，係啦。咁呢本個封面咧，嗰個紙質咧係類似一啲粉彩紙咁樣嘅紙質，成本書都係粉彩紙咁樣嘅紙質嚟嘅。咁我今次我就係第一次睇姚希倫嘅書啦。咁熱風潮汐其實你就咁睇佢個書名，你係唔好難理解佢其實係講咩嘅。佢唔係一啲喺個書名度揾到端倪嘅古仔嚟嘅。咁佢個古仔其實係講咩咧？就係講太陽咧就燃燒至盡啦。咁佢依家咧就形成咗一個黑洞。咁但係個黑洞咧又冇將成個太陽，佢冇講到啦。咁但係冇將地球啜入去個黑洞度嘅。咁但係傳聞咧就係話地表已經唔適合居住啦。咁喺地球嘅人咧就已經係捐晒落地底生活㗎啦。咁已經建立咗一個地底嘅城市咁樣。咁好似係已經200年啦。係啊，咁啲人依家係點樣生活嘅咧？咁就係喺地底生活啦。咁佢哋嗰個背景係有種 Cyberpunk 嘅 feel 嘅。咁佢哋入邊咧就有部機啦，咁就好似 SAO 嗰個機咁樣啦，咁樣就戴喺個頭度，咁跟住之後咧會入去一個幻境咁樣啦，咁又有啲似Cyberpunk 2077咁樣嗰種感覺嘅。咁每個人入到去嗰部機就叫夢機。咁點樣開嘅咧？佢因為能源短缺啊嘛，佢唔係插電嘅，佢係用郵票去驅動嘅。咁男主角就叫做石之明啦。咁佢係喺呢個世界入邊係叫做速遞嘅，做外賣嘅。咁每3日就可以賺1張郵票咁樣，去令到佢可以有入去，即係開啟呢個夢機呢部嘢咁樣去過佢嘅生活咁樣啦。咁每一張佢能夠攞到嘅郵票咧，每一張咧都係可以喺呢個夢機入邊咧逗留30分鐘嘅。咁就係講佢其實佢好想一路都留喺夢機嘅夢境入邊，就唔返現實啦。咁成個古仔就係圍繞住佢要去揾一對郵票，一對嘅。咁呢一對郵票就叫做熱風潮汐啦。咁就係書名咁樣。咁就第一次喺本書入邊出現熱風潮汐呢個名，就係講原來係一對郵票嚟嘅。咁去到故事咧中段咧，咁佢去揾熱風潮汐呢對郵票嘅時候咧，咁佢咧就要去佢嗰個地城嘅下城區啦，即係最龍蛇混雜嘅區域啦。咁跟住咧，佢就遇到一個女仔，就係佢喺佢成日去到嗰個夢境嘅入邊嘅女主角。咁佢好中意嗰個女主角嘅。咁結果佢喺現實世界嗰度遇到，咁嗰個女仔咧就叫做林默，沉默嘅默啊，係啦。成個古仔嚟到呢一度咧，都只係一個開端。咁女主角就同
男主角講就話，郵票嘅用法其實唔係淨係咁樣嘅，其實郵票係一個意念嘅力量嚟嘅。當佢哋個意念夠大嘅話咧，佢可以透過郵票去傳達意念嘅。原來葉風朝夕咧係女主角嘅阿爸阿媽咧留俾佢嘅遺物嚟嘅，咁就係佢好希望太陽能夠翻嚟，由黑洞當中翻嚟。咁女主角有一個目標就係佢想將葉風朝夕貼喺黑洞上面，就令到太陽翻嚟。咁成個古仔咧，你就咁聽落去好 sci-fi 啦。開頭嘅嘢就係佢哋要逃離地城啦。咁到逃離咗地城啦，上到地表嘅時候咧，佢哋就話要去揾天星小輪。咁天星小輪咧，其實原來係姚希倫描寫之下就成為咗一艘宇宙船啦。佢哋要揸天星小輪上宇宙，就去太陽貼葉風朝夕落去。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男主角咧係有隻寵物老鼠嘅，一路陪住佢嘅。咁但係呢一度，我覺得寫得好好嘅，有好多嘢作為一個人平時嘅日常生活啦，有啲嘢咧可能係我哋由細到大都擁有啊，你會忽略咗啊。呢隻老鼠就係一個借代，就係我相信姚希倫係想講就係我哋好常會忽略一啲喺我哋身邊存在咗好耐嘅嘢，而我哋冇真正去聆聽過呢啲嘢或者人。而當佢哋選擇離開嘅時候，係會有好大嘅衝擊啊！好簡單，佢寫得好簡單，但係如果你有咁樣嘅經歷嘅話，咁你一定會有嗰種感覺咯。係啊，咁老鼠寫得好好嘅，我覺得喺呢個故仔入邊，而佢係喺中後段就離隊咁樣。咁之後就剩低男女主角兩個啦嘅故仔啦。咁佢哋上咗太空之後咧，原來呢個故仔係180度 upside down 嘅喎，原來唔係 sci-fi 故仔嚟嘅喎。原來呢個故仔係一個寫俾成年人嘅一本手冊啊！我會話，原來姚希倫想講嘅係日安小生嘅續集喎。我係估唔到，雖然日安小生我未睇啦，咁但係我聽咗棟肺嘅訪問同埋萬記嘅介紹啦。今次去到最後嗰一步咧，即係最後嗰兩個 chapter 咧，係想講就係原來男主角同女主角一路都對大家係有一個幻想，而大家冇拎過出嚟講喎。佢哋只係見面冇耐就已經決定要一齊踏上旅程，而女主角一路都唔知道點解男主角要陪佢去宇宙嘅另一端，要去到黑洞嗰度去貼郵票。男主角係從來冇同女主角講過嘅。咁當然我哋喺書，我哋作為讀者去睇書，我哋喺神嘅視覺上面，我哋係知道點解啦。咁但係喺故事入邊，女主角係完全唔知道嘅。咁呢樣嘢就好吊詭啦。咁倒翻轉，女主角都只係好輕輕咁樣交代咗佢阿爸阿媽同佢嘅背景俾男主角知道，但係咧喺佢哋相處嘅期間，佢哋會有拗撬，會有性啊嘛。姚希倫用一個好直白嘅方式去寫咗男女關係入邊嘅一啲朝夕相對，
會有嘅摩擦啦，跟住之後會有熱情嘅退卻啦。但係佢連男人去到默默做唔出聲嘅嗰樣嘢都寫埋出嚟，而個目標原來可能大家係一路都唔一樣嘅。咁佢就係寫緊呢一樣兩性溝通當中，其實佢唔係寫得好複雜，但係佢寫晒咯，佢寫晒一啲大家兩性相處當中點解會產生誤會，點解會個關係越嚟越差，點解導致到最後會分開嘅原因嘅過程寫晒出嚟，匪路無遺。結局係點？我呢度唔詳細講。咁但係我覺得呢本書係十分值得推介，因為佢最後嘅嗰一個扭轉係令到我原來呢本書係講緊呢樣嘢㗎，係令我完全估唔到嗰個方向啊！讚嘅地方係咁多啦，我有啲嘢係想踩嘅，就係我知道應該姚希倫係特登咁樣做，咁但係咧，我想踩一踩呢樣嘢就係啲字框嘅用色咧，我想話咧，深藍色跟住成頁都黑色嘅，啲字都黑色嘅，其實有啲難睇，但係我明嘅，我理解嗰種用個顏色同埋個字咧，去令到你去快啲去進入男主角嘅嗰個世界同埋嗰個感受，因為佢呢個顏色係完全令到你係可以感受到佢當下嘅嗰個溫度啦、皮膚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我理解到嘅，但係其實真係好難睇嗰幾頁紙嘅字。咁當然佢後邊咧就冇乜嘅，即係會變翻正常嘅，係啦。佢嘅用嘅紙咧，其實係都我覺得係都 OK 嘅，係啦。咁有啲頁數咧，譬如我呢度我唔 show 啦，但係有一頁係跨頁嘅金魚，大家如果買咗本書之後咧，翻去就會揭到會睇到噶啦。呢一頁咧，金魚呢一頁咧，我一揭出嚟嘅時候，我係突然間好大嘅視覺衝擊。我覺得係突然間，咦？點解有種金敏嗰種 feel？突然間係有種90年代動畫嗰啲靜止咗嘅畫面，跟住之後有人喺背後有獨白嘅嗰種感覺。好強烈，好強烈！呢一頁係可能係我喺呢本書入邊最深刻嘅嗰一頁，好大視覺衝擊呢一頁。咁呢度都講啦，就係書價嗰方面，佢220蚊啊，都好似係今屆入邊最貴嗰本嚟嘅。咁值唔值就大家自己衡量啦。咁封面就係咁樣啦。咁佢燙咗銀字嘅，背面係咁樣嘅，背面係咁樣。講得七七八八啦，因為我都講唔到太多內容啦，要自己睇。佢好多係用靠顏色同埋靠畫面去帶動嗰個氣氛、嗰個渲染，所以就咁用口講嘅話係講唔到嘅。咁但係我十分推介大家睇呢一本啦。雖然價錢上可能大家會覺得有啲貴嘅，係啊。咁但係去到後邊嗰個扭橋同埋佢原來係講緊一個兩性關係咧，我覺得係有啲超出我嘅預期，係啦。推介嘅好簡單，其實本書講嘅嘢好簡單，但係好值得大家去睇，係啊。remind 大家自己生活上一啲細節，同人相處嘅一啲細節，同男朋友又好，女朋友又好，你哋點樣去處理嘅親密關係。姚希倫喺本書入邊有寫咗一版紙嘅後記，我好認同就係有啲嘢唔好以為唔講人哋會知，你唔好自己心入邊有一啲暗地裏嘅期待，但係你唔講俾人知。如果你唔講嘅話咧，人哋唔會知道你嘅期待同埋你思想嘅方向係啲乜嘢，咁樣大家就會錯摸用神，就會越行越遠，唔
唔一定能夠離開之後又行翻埋一齊，能夠離開又能夠行翻埋一齊，可能係要靠一個好大嘅信念，要靠一張好犀利、好獨一無二嘅郵票先至能夠做得到。希望大家睇完呢本書之後會鍾意呢本書，寫翻啲 comment 俾姚希倫。如果你因為我呢條片而買咗呢本書嘅話，留翻個 comment 俾我，多謝大家。